你估下叫天空咩？天空之城。哇，咁叻嘅你哋啊！我同你咁大個嗰陣時先睇過嘅啫喎，咁咧係啦，原來咧我哋咧可以做啲山啦，山咁啦，然後咧做啲石頭啦，係好快可以表演啊嘛，而家因為我平時你學咧教嗰陣會好快啊。好靚喎！哇！好啦，咁有城啊，梗係有水源㗎啦，雖然佢喺個天空上面係咪？叫飛咗咁俾個水源，係啦，俾個水佢啦。跟住咧，水源咧，梗係圍住佢嘅啦，係咪有啲石頭？石頭咧又有啲大嘅，又有啲細嘅就唔好全部都大大粒，唔好全部都細細粒有陣時唔同嘅，有時中間一層都細細粒。飛行石，中間可以有個島。好啦，天空之城有水啦，有地啦，咁啲水咧，我哋可唔可以將佢變做喐嘅咧？點樣變做喐咧？咁有啲水流先得嘅喎。好啦，咁我哋要沿住出個漩渦，圍住佢啲水流流，甚至乎咧，因為佢係天空啊嘛，咁咧好啦，我拆咗個石頭先，呢度有個擦膠，唔要呢個石頭。咁我咧可以咧將啲水流咧流落去啦，加啲水流嘅效果，有啲雨水嘅效果。OK， 咦，好似好正式咁喎，不如我哋。